腳印，提示啲人應該行去邊。另一個腳印應該放喺大約呢度啦。拜拜，媽咪，遲啲見啦。腳印唔知去邊嘅咧？藍色腳印，藍色、藍色、紅色、紅色、紅色。哦，好嘛，莎拉。好嘛，馬里奧。係啦，你放呢啲腳印要嚟做咩㗎？教人點樣去小屋度啦。哦，我明白啦。呢啲腳印帶啲人嚟睇我哋嘅顏色系列集。冇錯啦，呢個係最後嘅腳印，黃色。你總共放咗幾多個腳印啊？我唔清楚啊，一齊數下。好啊。你我去玩這晴朗嘅一天，與你挽手走進大自然。我耷低頭望住腳邊，藍色3個足印全部望見。1 2 3 1 2 3，藍色3個足印全部望見。轉一轉望這邊，再見到些有趣的東西，再睇真啲望近啲，紅色的足印全部望見。1 2 3 4 5 6，紅色的足印全部望見。齊來你數我又數，來吧齊數。1 2 3，齊來你數我又數，你可隨時考考我。齊來你數我又數，來吧齊數下。1 2 3，齊來你數我又數，你可隨時考考我。1 2 3 4 5 6 7 8 9 10。好嘛，莎拉，好嘛，馬里奧。哦，見到你哋真係開心啊！哦，我仲見到另一樣嘢喎，係腳印啊！係帶啲人去小屋度睇顏色系列噶。哦，一個系列入邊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啦喎，實會令你大開眼界啊！哦，我好心急啊！嚟啊！實會好好玩嘅啫。哦，犀利啊！實會好受歡迎嘅啫。好嘛，班尼，好嘛，咁多位，好嘛，東尼，好嘢啊！我好中意你將呢度變成咁特別啊！唔止係我㗎，我哋個個都對顏色系列集有貢獻嘅。好，我都明白嘅。你帶咗好多紅色嘅嘢翻嚟喎，仲有好多藍色嘅嘢啊！同埋2種好特別嘅黃色物件喎。係啊，我哋仲需要多啲嘢放喺黃色系列啊。我明啦。不過首先睇下紅色系列嘅嘢先啦。好，等我睇下先啊。冇錯啊，全部都係紅色噶。有一頂紅帽，同一架紅色嘅消防車。仲有美味嘅紅色士多啤梨。好味啊，好嘢喎。哦，啲蘋果係深紅色嘅，而啲淋花水桶係淺紅色嘅。兩樣都叫紅色噶可？講得冇錯啊，東尼。深紅色同埋淺紅色都只係深淺嘅分別嘅啫。唔好忘記仲有佢啊！我從來未見過紅色嘅豬噶。仲係隻好特別嘅飛天豬添啊！係我決定呢隻飛天豬係紅色噶。好，佢開始飛啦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飛於高高的天，白色紳士見到驚叫，認真不得了。好特別啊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飛於高高的天，熊仔睇到佢大聲叫，真的不得了。好玩啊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飛於高高的天，藍色小子對佢笑一笑，真的不得了。佢又飛啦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飛於高高的天，紅色小子吃一驚了，真的不得了。好嘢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飛於高高的天，紅色小姐趁他走不了，真的不得了。好犀利嘅豬啊！你看看這隻小豬，佢竟然飛咗上天，這飛色紳士帶他走了。飛天豬仔真好笑。你休息下啦，豬先生，過去同其他紅色嘅物件一齊啊，休息下對翼咯喎。你想唔想睇下我哋嘅藍色系列啊？
我當然想睇啦。等我睇下先吓，有隻好靚嘅藍色蝴蝶喎，仲有好靚嘅藍色花，仲畫咗一個好大嘅藍色波添喎。哇！呢條牛仔褲係深藍色嘅，而呢頂帽係淺藍色嘅。深藍色、淺藍色，冇錯啊！佢哋只係唔同種類嘅藍色。睇下仲有啲咩有趣嘅藍色物件呢？睇下先吓。我見到啲唔係藍色嘅物件喎。我知啊，不過入邊有首詩係關於細路仔藍藍噶。小男孩藍藍吹起號角來，綿羊就在草原，牛牛就在谷倉。那牧羊的小朋友去了哪裏？他正戴着一頂草帽，靜靜地睡着了。好嘢，好嘢！我平時都中意聽好聽嘅詩噶。咁就好啦，因為我為黃色系列作咗首詩啊。係咩？呢本黃色嘅書講關於隻黃色雀仔嘅。哇，真係好靚喎！我好心急想聽啊！黃色的這小雀，瑪麗帶它結伴行，隨時哼出甜蜜歌聲，瑪麗最好的好友。到哪裏總是會一起，這金絲雀太得意，時常高歌甜蜜歌聲，瑪麗聽到真高興。一隻巨型金絲雀拍住對黃色嘅翼飛緊出嚟啦！就係我啦，好嘢啊！黃色的這小雀，瑪麗帶它結伴行，隨時哼出甜蜜歌聲，瑪麗最好的好友。到哪裏總是會一起，這金絲雀太得意，時常高歌甜蜜歌聲，瑪麗聽到真高興。做隻雀仔一定好好玩噶啦！多謝大家。我哋放埋呢兩把扇喺黃色系列度啊，就放喺金絲雀旁邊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可惜我哋冇真嘅金絲雀放喺黃色系列度啊！冇錯啊。咩聲嚟㗎？會唔會係一隻真嘅金絲雀咧？我唔係金絲雀嚟㗎，我係龐寶貝先啱啊！龐寶貝，扮得好似啊！多謝你啊！呢度四周圍嘅顏色好靚喎，係個顏色系列展覽啊！呢度有好多種唔同嘅物件，都係紅色、藍色同埋黃色添㗎。你想唔想睇下？我好想睇啊！我好中意顏色㗎。我都係啊！我覺得啲顏色真係令到成個世界都變得開心晒啊！色彩有多麼美，可使我高興。我見到紅色啊，世界美麗似彩虹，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仲有藍色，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仲有黃色添啊！係喎，四圍望下就會知，這個世界遍佈了色彩，從蝴蝶到白雪飛揚，色彩繽紛極美的事。係啊！色彩有多麼美，可使我高興。世界美麗似彩虹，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顏色在我的衫常常紅得很，隨時我換上粉紅，有紫色和黃色的。色彩有多麼美，可使我高興。世界美麗似彩虹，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顏色活在眼中，正如雀仔會飛。有大大嘅綠色森林，向上面望，藍藍大片天空，真係靚啦！色彩有多麼美，可使我高興。世界美麗似彩虹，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色彩繽紛真的很美。咦，係我哋嘅好朋友祖小姐喎，過去打個招呼啊！係啦，好啊！好嘛，祖小姐，
早小姐，早小姐媽咪你好啊，好嘛小朋友，好開心見到你哋啊！你今日畫啲乜嘢啊？莎拉啊，我畫緊啲我喺花園度見到好靚嘅嘢啊！哦，我真係好心急想睇下。你塊畫板上面有好多顏色㗎。黃色係我最中意嘅顏色嚟㗎，同我張毛氈一樣顏色啊！係咩？咁你最中意係咩顏色啊？紅色、藍色定係黃色呢？紅色。我有紅鼻哥。我最中意嘅顏色係藍色。我可以畫藍色嘅天 ，BB 對眼係藍色㗎。我中意藍色水彩。我哋中意黃色。你好，個太陽係黃色嘅。我嘅校車係黃色㗎。我哋有個藍色展覽啊，係個小屋顏色展覽啊。呢個主意非常好喎！但係仲未準備好啊！我哋需要黃色嘅物件啊！真係㗎？冇錯。好，即管揾下啦。喺呢個花園入邊，應該有好多好靚嘅嘢，可能係黃色㗎喎。例如係好多花都係黃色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我可唔可以幫手搵黃色花啊？好，大家都可以㗎，一定好好玩嘅啫。好嘢啊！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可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很多色彩有黃色同綠色、藍色、紅色、白色、紫色。最繽紛色彩未看到不會知，我樂意去話你知。真係靚啦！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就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花香使空氣更加清新，能令到人更加精神。散不出一樣嘢比它更香，就似你我也獨有的性格啊！大家睇下，係黃色花啊！朵花真係非常之靚冇啊！錯啊，但係佢仲喺嗰度好靚啊！我哋都係唔好摘佢啦。冇錯，你講得啱啊！係咁，放咩喺顏色系列好呢？我唔知啊！我哋又唔可以放到黃色花入去喎。我唔係好同意你哋嘅講法喎。哦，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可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，極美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哦，真係好靚啊！原來係一朵黃色花嘅水彩畫，已經係屬於你嘅啦，小心啲喎，佢仲未乾㗎。好多謝你啊，祖小姐唔。使客氣，我好樂意咁做。快啲放佢喺黃色系列啦！好主意喎，我等一陣就去睇你哋嘅展覽品下。好嘢，我哋遲啲再見咯喎。拜拜，再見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好心急想快啲入去睇啊！得咗，靚唔靚啊？哦，完美啊！我覺得你嘅黃色系列比之前靚咗好多啊！你覺得點啊，莎拉？莎拉？誒，你哋睇下莎拉剪嗰啲花。哦，係喎，好多黃色嘅物件啊！啲花係用皺紙摺㗎，好似咁樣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首先攞一張黃色嘅正方形紙，然後再將佢對摺，兩隻角要對稱喎，然後再對摺，摺成一個細啲嘅三角形，然後打翻開佢，跟住將上面嘅角摺落下邊嘅角度。哇，犀利啊！另一邊都係咁樣，哇，你好叻摺紙喎！沿住呢條線對摺。哇，然後畫半個圓圈，小心啲喎！沿住條線剪開佢，好似個雪糕筒啊！哦，係啊！再打開佢，咁就係一層花瓣啦。
跟住再攞3塊花瓣搭埋一齊，哦，我明啦。然後扭實佢，咁就接咗朵花啦，靚唔靚啊？好靚，好靚喎，好犀利啊！黃色系列一定好靚啫。可以再搵多啲物件放落去啊！冇錯啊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哦，你有咩提議啊，彭寶貝？係啊，你可以用我條黃色毛氈啦。係咪真你要小心啲喎，因為佢好特別㗎。多麼的中意我呢塊黃色嘅毛氈，我中意佢多過中意啫喱添。佢最愛把它攬到實，佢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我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我好細個就攬住佢㗎啦。我塊毛氈好特別，佢好黃好黃好黃。我同人講親 hello 都帶埋佢嘅。佢最愛把它攬到實，佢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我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將佢放喺台度幾靚。我塊氈軟腍腍，好似粒棉花糖。我最中意佢，因為佢係黃色。佢最愛把它攬到實，佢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我最愛這塊小氈仔，不分早晚。我睇得出你好中意張毛氈喎。放喺度先，佢係史上最好嘅黃色物件啊！哦，你肯攞張黃色毛氈出嚟俾朋友一齊分享，係件非常好嘅事啊！係我啊好樂意咁做嘅，但係唔會用好長時間噶，可係咪啊？唔會好耐嘅啫，我哋搵第二樣嘢俾你代替住先啦，係暫時嘅啫。例如係啲咩啊？例如係一啲呢條毛巾啦。哦，條毛巾幾靚啊！同你張毛氈嘅大細差唔多啫喎。你介唔介意試下？係咁，我試下啦。哦，我有個提議啊！你好中意用你嗰張黃色毛氈嚟玩氹氹轉噶喎，係咪呀？係啊，我要用張毛氈嚟代替我跌落地。咁好啊，一於睇下張毛氈可唔可以代替你跌落地啦。好啊，試下啦喎。好啊，試下啦。與我圍圈轉着，與我圍圈轉着，轉着轉着再一起跌。睇下，張毛氈代替我跌落地啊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再氹氹轉咯喎。與我圍圈轉着，與我圍圈轉着，轉着轉着再一起跌。而家我哋單腳跳啦。與我圍圈跳着，與我圍圈跳着，跳着跳着再一起跌。我哋一邊跳一邊轉咯喎。與我圍圈跳着，與我圍圈跳着，跳下跳下再一齊跌。與我圍圈轉着，與我圍圈轉着，轉着轉着再一齊跌。跌落嚟啦，毛氈。好好玩啊！俾翻你啊，彭寶貝。唔該。我入去再接多幾朵花先啊。好好啊。啊。點啊？張毛氈啱唔啱你用呢？張毛氈代替我跌落地都做得唔錯，但係嗰種感覺始終唔同我嗰張黃色毛氈啊。咁想唔想試下第二條啊？我好想啊！咁我哋入去咯，入呢個去啦。主意唔錯喎。你一張毛氈得唔得啊，龐寶貝？呢張毛氈真係幾藍喎。藍色都係一種幾靚嘅顏色嚟啊！咁好啊，冇問題。你小睡嗰陣慣咗冚黃色嘅毛氈，唔知呢張毛氈可唔可以令你瞓得好啲呢？好啊，咁我試下啦。好啊。當你漸漸覺有點累，你會好想去睡，疲倦人便容易急躁。相信你需要唞一唞，睡眠不能不夠。休息後沒那麼累，人平靜了，令你又會更開心。須知道你我間中都要唞一唞，休息不可不足夠。
人人也要悠悠識齊來，閉起眼睛瞓得多甜，甜夢中有着百樣美，明日起身也有歡笑。休息可使你更精神，使你可變得聰明。大與小後生或老，人人也要休息，你我都要休下息。當你漸漸覺有點累，你會覺得眼瞓，仲或者會有啲矇陣。相信你需要唞一唞，睡眠不能不夠。醒了後沒那麼累，人精神咗，令你又會更開心。須知道你我間中都要唞一唞，休息不可不足夠。人人也要休息齊來，我笑緊啊，閉起眼睛瞓得多甜，得唔得嘅？甜夢中有着百樣美，明日起身也有歡笑。我諗我瞓醒啦。休息可使你更精神，啊哈，使你可變得聰明。真嘅？大與小後生或老，人人也要休息，你我都要休下息。大與小後生或老，人人也要休息，你我都要休下息。人人都要午睡，人人都要午睡，午睡午睡。你冇瞓到喎，龐寶貝。因為呢張毛氈係藍色，所以我咪瞓唔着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唔知好靚嘅黃色毛氈又點呢？係我張毛氈啊，太好啦！拜拜。但係你唔再需要佢啦咩？唔再需要啦，你睇下。哇！啲黃色花全部都係你接㗎。啊哈！我好想接多啲㗎，但我唔夠皺紙啊。有時花朵係需要啲幫助先可以生長嘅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我從來都未見過咁靚嘅黃色系列㗎。送朵黃花俾你啊！多謝你幫助我哋啊！哦，係一朵又大又靚嘅黃色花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我而家就攞埋張黃色毛氈翻屋企，然後就瞓翻覺。再見啦，再見啦各位，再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搞掂啦！呢個小屋顏色系列展覽已經完成咗啦，好多唔同物件都係紅色、藍色同埋黃色。而家可以展覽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哦，我相信到時一定好好玩嘅啫。哦，當然啦，每日都好好玩嘅，因為可以同你中意嘅人一齊度過啊嘛。我共你，你共我，一起快樂同戶外，愉快一石抱抱，齊來共唱歌，相信你都喜歡我。我共你，你共我，關心照料同戶外，愉快一石抱抱，齊來共唱歌，相信你都喜歡我。我哋快啲去話俾其他人知，小屋顏色系列展覽開始咗啦！好啊，好啊，佢哋一定會好中意嘅啫，真係好啊！拜拜，拜拜，再見啦，今日就開心啲咯喎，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
信你許多趣味，也會教你講英文 ABC 和1 2 3。每當需要他，他即刻變身跟你玩耍。只需相信他，你都可同佢做好友。你畫緊啲乜嘢啊，莎拉？我畫咗朵花俾我媽媽。你畫咗啲乜嘢啊，東尼？係隻藍色雀仔啊！仲有一隻好靚嘅藍色雀仔添啊！多謝。咁你畫緊咩嚟克？好燦爛嘅太陽啊！佢仲好似同我哋笑緊咁啊！冇錯啊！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想他親親我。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躲於大樹後面。多麼的想你聽到呼叫，晴天可跟你玩耍多歡笑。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想他親親我。睇唔睇到我幅畫啊，班尼？班尼，梗係睇到啦。好嘛，各位，見到你哋真係好啊！你覺得我哋啲畫畫成點啊？等我睇下先吓。啲畫真係好靚啊！趁晒今日咁好嘅天氣啊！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想他親親我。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躲於大樹後面。多麼的想你聽到呼叫，晴天可跟你玩耍多歡笑。齊來大叫，星金色的太陽，想他親親，想他親親，想他親親我。哇！今日天氣咁好，最啱係畫畫噶啦。冇錯啊！你想唔想睇下我畫咗啲咩嘢啊，班尼？哦，我梗係想啦。好啊！弊咯，我倒瀉咗啲水彩，整污糟晒啊！其實咁就要睇下你點樣睇呢一件事啦，莎拉。咁即係點啊，班尼？如果你從一個藝術嘅角度去睇呢啲水彩，就唔覺污糟噶啦。你會見到一種新嘅顏色啊！哇！你溝咗紫色啊！你都可以溝唔同嘅顏色噶。只要將兩種顏色溝埋一齊，就會有一種新嘅顏色，就好似變魔術咁啊！紅藍兩個結合就有紫色，紅藍色彩加起變咗紫色，兩種色彩一起是新的色彩，真得意。當一溝起了紅藍就有紫，好似我咁啊！紅黃兩個結合就有橙，紅黃色彩加起有橙色，兩種色彩一起是新的色彩，真得意。當一溝起了紅黃就有橙，真係得意啦！藍黃變了綠色，藍黃色彩加起有綠色。係啊，兩種色彩一起是新的色彩，真得意。當一溝起了藍黃就有綠。冇錯啦。睇下，我畫咗間紫色雀仔屋俾隻藍色雀仔啊！睇落間屋好似好舒服咁喎。而家就畫咗幾隻蝴蝶。佢喺太陽底下玩得好開心啊！呢朵紅色嘅花俾紫色嘅花襯托住，就更加靚啦！哇，束花真係好靚啊！你哋好嘛？好嘛，班尼？好嘛，真嚟啊！好嘛，真嚟啊！啲畫好靚啊！係啊，係啊好靚啊！我特別中意紫色深深嗰幅啊！嗰幅畫係班尼畫噶，真係畫得好靚啊！我好開心，你中意呢一幅畫。你哋咧有冇去攞信啊？未喎。去睇下啦！好啊！我希望我有信啦。我都想啊！哇！呢一封信係俾布萊先生噶，有張明信片喎，給班尼與好友，係哥連基嚟噶。當年啊！你讀俾我哋聽啊，班尼。我真係好樂意讀出呢一封信啊！睇下寫啲咩先吓，親愛的朋友，我真係好緊張啊！
我哋一家今個星期六會嚟探你哋，只要我一到市鎮就即刻嚟探你哋。遲啲再見啦，你嘅朋友哥連上。好嘢啊！哥連嚟探我哋啊！你話佢幾時嚟話返嚟？哦，呢張明信片寫住佢今個星期六會嚟到噶啦。星期六，咁咪即係今日？今日好嘢啊！我好心急想見佢啊！係好嘢啊，好嘢啊！我最中意做嘅事就係同朋友一齊玩噶啦。越多光陰可跟你會一齊同嬉戲，越覺得開心歡暢，每天一同遊戲。你的良朋好友是我的良朋好友，讓我開心的跟你每天一齊遊戲。可以同朋友一齊係件非常好嘅事嚟噶。你同朋友一齊嗰陣會做啲乜嘢噶？越多光陰可跟你會一齊同嬉戲，越覺得開心歡暢，每天一同遊戲。你的良朋好友是我的良朋好友，讓我開心的跟你每天一同遊戲。越多光陰可跟你會一齊同嬉戲，越覺得開心歡暢，每天一同遊戲。你的良朋好友是我的良朋好友，讓我開心的跟你每日一齊遊戲。我希望咧可以為哥連做啲特別嘅嘢啊！例如咩啊？我仲未諗到啊，就啲佢感覺到我哋歡迎佢嘅嘢啦。係啊，仲有啲令佢覺得自己好特別嘅嘢。我哋自己畫啲畫送俾佢啊！你呢個主意好好喎，尼克。我知道佢手中意啲畫噶，但係我想做更加多嘅嘢啊，仲要係好隆重添。不如我哋一邊收拾畫具，一邊諗下做啲咩啊？好啊，好主意一齊諗喎下。你哋去啦。我準備攞布萊先生封信去工具籃嗰度啊，你嚟唔嚟啊？好啊，一齊行啦。你真係乖噶啦。布萊先生真係好中意花噶。佢種嘅花令到花園睇起嚟更加之靚啊！我好開心哥連佢今日會嚟啊！我都係啊！哥連係一個好特別嘅朋友嚟嘅。希望我哋諗到一個歡迎佢嘅好方法啦。話你知啊，有陣時係要一個舒舒服服嘅地方，俾自己去諗下嘢嘅。例如係智慧長燈。冇錯啦。平日極愛去想像，從前沒有想的，若發生的跟想的不似我，便再想多啲。坐低諗下理由，睇下諗到乜嘢，隨時都可想到新主意。極愛構思新嘅趣味，好玩的主意，隨時遇困難，隨便來話我知。若坐低花點心思可以預知，我總可想到新主意。你實諗到嘅。我諗到啦，我有一個提議啊！咁實在係太好啦！好嘢！喂，各位朋友，係咩事啊？我諗到為哥連做啲乜嘢啦！係乜嘢？你想點做啊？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啊，係哥連張明信片啊嘛。係紫色啊！哥連佢最中意就係紫色噶啦，又要同佢舉行一個紫色歡迎會啦！呢個主意唔錯喎。但係咩叫紫色歡迎會啊？係所有嘢都係紫色嘅歡迎會，例如裝飾啦，仲有飾物同歡迎會嘅衫啊！仲有我呢？特別係你啊，班尼！一個紫色歡迎會係一個非常之超級精彩嘅提議啊！真嚟啊！其實我認為紫色係最完美嘅顏色嚟嘅，無論放喺邊度都一樣係咁靚嘅。這種特別的顏色真是可愛，紫色，我愛紫色。你望望周圍，總可望得到紫色嘅世界多麼美。有紫色花，紫色蝴蝶，有布冧紫的雪，紫色衫跟紫色褲，有紫色嘅果汁添。這種特別的顏色真是可愛，紫色，我愛紫色。你望望周圍，總可望得到紫色嘅世界多麼美。每次開口當說到紫色，便發覺有很多的趣味。
就再睇睇返嚟，都會知道紫色的它多麼好。哦，這種特別的顏色真是可愛，紫色。我愛紫色，你望望周圍總可望得到紫色嘅世界多好，你會睇得到紫色世界真係好。就係今日啦！我哋點樣佈置間小屋好啊？如果用紫色嘅花嚟裝飾會好靚噶，花園嗰度種咗好多喎。但係啊，我哋唔應該摘花園啲花㗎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我哋摘咗啲花，其他人嚟到花園咪欣賞唔到啲咁靚嘅花咯。係喎，咁我哋可以喺邊度搵到紫色花啊？我哋可以自己整㗎嘛。我哋點樣可以整到啊？好易㗎咋，我媽媽同我會整啲花嚟佈置間房㗎，我示範下。好啊，我哋行啦。好啊，好啊，係啦，今日好好玩嘅。我好心急想睇下。要整朵花，首先有一張正方形嘅紙，然後慢慢咁搓起佢，跟住加支香。我明白啦。就係咁啦。你仲可以加塊樹葉俾佢添。呢朵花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多謝。你可唔可以傳張紙俾我啊？好啊，珍妮亞。咁我哋畫花樽啦。好啊，我同珍妮亞就接花。呢個主意唔錯啊！好啦，你哋啲花好靚喎。我哋點樣用咖啡過濾紙嚟接朵花啊？莎拉，真係好好玩㗎，只要用啲顏色筆，油啲顏色上去。好似好好玩咁喎。好靚啊！跟住點啊？擺過一個盤度先，跟住咧倒啲水落去，等啲顏色化開。噴少少水就得噶啦。明白啦。好似咁啊？就係咁啦。等佢乾咗之後，我哋再接佢，就好似我哋整其他花嘅步驟咁。咁我哋又多幾朵紫色嘅花嚟佈置過年嘅歡迎會啦喎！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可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很多色彩有黃色同綠色，藍與紅，白與紫色。最繽紛色彩未看到不會知，我樂意係話你知。真係好啦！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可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接啲靚嘅花真係好好玩㗎喎，你示範俾我睇，你點樣接啊？花香使空氣更加清新，能令到人更加精神。想不出一樣嘢比它更香，就似你我也獨有的性格啊！什麼令這花朵這麼美，使你每天都快樂？花若正開放着，你就知道，找不到比它的美，極美，找不到比它的美。睇下幾靚！你哋將啲花佈置得非常靚啊，真係非常非常靚啊！多謝。個歡迎過年嘅標誌都好靚啊，班尼。多謝你讚我啊，珍妮啊！東尼去咗邊啊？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喎，我都唔知道啊。我喺呢度啊！佢喺喺上面嗰度啊！望出去花園睇下哥連嚟咗未？不過仲未見到佢啊！咁就好啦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嘢需要準備噶。而家我哋要準備食物啦。每個歡迎會都需要美味嘅食物嘅。而一個紫色嘅歡迎會就係需要啲紫色嘅食物。我有呢個紫色布冧。我醒起我有啲提子汁啊，提子汁都係紫色嘅。冇錯啊，東尼。喺呢度啊！係紫色㗎喎，太好啦！
翻嚟，但係我得一支啫喎。嚟啊尼克，睇下我哋有冇其他紫色嘅食物啦。好啊，太好啦，一定會揾到嘅，實會揾到嘅。我有啲紫色嘅啫喱糖啊！我有啲紫色嘅提子。哇！班尼，你睇個布粒係深紫色嘅，啲啫喱糖係淺紫色噶。講得啱啊！紫色都有分深同埋淺嘅，不過深淺都好啦，佢哋都叫做紫色嘅，而且睇落仲非常美味啊！我同意啊，我開始覺得肚餓啦。咁少食物唔夠開歡迎會喎。係咯，點算好啊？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等我諗下先吓。我諗我可以幫下大家做少少嘢嘅，例如呢樣嘢。一起開心派對，預備好，想一想怎預備要做好。一起開心派對，預備好，來吧一起開派對。Lulu 預備好 ，Lulu 要放好 ，Lulu 預備好，來吧一起開派對。我最中意開派對噶啦！杯碟你要預備好，通通預備要放好。杯碟你要預備好，來吧一起開派對。Lulu 預備好 ，Lulu 要放好 ，Lulu 預備好，來吧一起開派對。一定會好好玩噶啦！彩帶掛上，仲要戴帽。彩帶預備戴上帽，彩帶掛上，仲要戴帽。來吧，一起開派對。Lulu 預備好 ，Lulu 要掛好 ，Lulu 預備好，我哋一齊開派對。大家做得好好啊！你見到哥連未啊？我睇下先。未啊，仲未見到佢啊！佈置好又準備好食物啦，要準備埋着嘅衫啦。我最中意着靚衫參加歡迎會嘅啦。係咁好啦，睇下可以揾到啲咩衫啊！好啊！衣櫃入邊有好多衫㗎，一定會揾到啲合適嘅。快啲嚟啊！快啲嚟揀紫色嘅衫參加歡迎會啦！好啊！好好玩啊！啲羽毛令到我好痕啊！我頂帽靚唔靚啊？尼克，真係好靚啊！我似唔似舞蹈員啊？班尼？你真係非常之似喎！你睇下我啊，班尼。你都好靚仔啊，尼克！各位，佢嚟緊啦！佢嚟緊啦！咁好啊，我接佢下。好主意！匿埋先啦，佢入嚟嗰陣俾個驚喜佢啊！好啊！嚟啦，尼克，一定會好好玩啫！睇下先啊，我應該匿喺邊度好咧？我有個主意啊！佢實搵唔到我嘅。好嘛，哥連，好嘛，珍妮啊！見到你真係開心啦！我都好開心見到你啊！但係其他人喺邊啊？喺小屋玩緊着衫遊戲啊！你都一齊嚟啊！好啊！我好中意你個頭箍同埋你條裙啊！我最中意就係紫色嘅啦！我記得嘅，快啲行咯！啲人去晒邊啊？你又話佢哋喺度玩緊着衫遊戲嘅？驚喜啊！你好嘛？你好嘛，哥連？你哋好嘛？好嘛，班尼？見到你真係好啊！好歡迎你啊！究竟做緊咩啊？呢一個紫色歡迎會係為你而設噶。我嘅歡迎會，好多謝你哋啊！唔使我真係實中意嘅。我哋接咗呢啲花送俾你啊！哇，啲花真係好靚啊，仲係紫色嘅添。呢一頂係歡迎會嘅帽啊！多謝啊！唔使客氣啊！係人都想有你哋咁好嘅朋友啊！我愛跑跳又愛玩，很多活動都啱我。希望玩得更有趣，就要跟好友一起。你與我一齊，好友會玩得更開心。我與你一齊，好友陪伴着全日也好。在哪裏都有你，日與晚都有你，你都能一直伴
我，天天都會大個啲，而樣樣都想試。不論在哪裏，也盼共你天天可一起。你與我一齊好友，會玩得更開心。我與你一齊好友，陪伴着全日也好。在哪裏都有你，日與晚都有你，你都能一直伴我。天天都一齊，有你陪我。冇錯啊！好啦，為我哋嘅友誼飲杯。友誼萬歲！開始呢個歡迎會啦，不如我哋玩個遊戲啊！好啊，玩遊戲。好啦，大家跟住我嚟啦！好嘢！Kao rau ra bông đi ê, ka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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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au ra bông đi ê. Wow, 紫色嘅蛋糕啊，我最中意㗎啦。誰見過那位老伯打賣鬆餅嗰位老伯？誰見過那位老伯佢的家近或遠？才見過那位老伯打賣鬆餅嗰位老伯，才見過那位老伯佢家不算是遠。與我圍圈轉着，與我圍圈轉着。轉着轉着再一起跌，再玩多一次啊！好啊！與我圍圈轉着，與我圍圈轉着，轉着轉着再一齊跌。我從來未試過喺歡迎會玩得咁開心㗎，係因為你從來都未參加過紫色歡迎會啊嘛。每次開口當說到紫色，便發覺有很多的趣味。又再睇睇芭蕾，都會知道紫色的它多麼好。這種特別的顏色真是可愛，紫色我最愛紫色。你望望周圍，總可望得到紫色嘅世界多好。你會睇得到紫色世界真係好。哇！實在太好玩啦！呢個歡迎會真係好成功啊！哇！呢個歡迎會好好玩啊！多謝晒，我哋都好開心啊！真係估唔到所有嘢都係為我而設嘅，你哋令我覺得好特別啊！係因為你真係好特別啊嘛，哥連就好似我所有嘅朋友咁樣，所以今日同大家一齊開歡迎會，令我覺得好開心啊！我共你，你共我，一起快樂同互愛，愉快一石抱抱齊來共唱歌，相信你都喜歡我。我共你，你共我，關心照料同互愛，愉快一石抱抱齊來共唱歌，相信你都喜歡我。實在太好啦！我哋仲未食蛋糕喎。係一定會好好味嘅啫。嚟啊，我切俾大家食啊。好啊！你真係好啊，真嚟㗎，好想快啲食啊！第一嚿係要俾哥連嘅，多謝晒。你都食蛋糕個可班尼？哦，梗係食啦，唔該晒喎。呢一嚿鋪咗好多糖霜啊！係俾你嘅班尼。仲有邊個想食蛋糕啊？我想食啊！我想食啊！睇嚟好好味咁喎，係咪啊，哥連？係啊！